冇電啊，有電咧，快！哇！呢只冇得定啊，呢只，哇！睇到冇？我真係唔知道。誒，sorry。等我呢睇，真係好重下嚟，問題係好怪啊，好 smooth 嚟。HTC 呢隻我做得好啱，你知冇？你睇呢個咩啊 ？speaker 呢個叫HTC Flyer， 應該係咯。好慢啊！哦，嚟啦！哇，咁耐啊！誒，我2年冇開機嚟 ，2 year。smooth 啊，呢隻買得啱啊！呢個俾我搞壞咗。哇！仲可以睇書，應該係港劇冇得睇咗咯。我應該有得睇書嘅呢個。應該唔係用呢隻嚟睇喎。幾實驗嘅呢個。我應該有呢個應該好多年嘅啫。唔係呢個，唔係咁樣拉嘅嚟啦，咁樣拉上去嘅好似，係，我有得睇書嘅呢隻。好耐冇搞啊，我都唔識咗啦。哇，睇到freak，哇！仲可以 start 嚟，哇撚你呢個C 咧，我一download一個 C 應該有啊，唔知走到邊度喎，冇咁樣拜拜 Miss Mary 同牌，新舊山啊，呢個都有啊，唔會輸俾依家㗎嗬，哇！主爱有多浓。不香啊，不香，你看我浑身的，都見唔大針啊！
昏暗日子里，我终于失去了你，在拥挤的人群中。我一路刪咗先，等我慢慢搞。真係唔會輸俾人啊！呢個，哇塞，靚，會喺CC Sense。誒啦，早幾肚餓，離遠咧，誒。